有冇諗過，如果呢個世界冇晒男人，會係點啊？今日上午11:30，捉到你響女廁偷拍錄影帶，裝人屙尿。我都唔係裝人屙尿，我睇下佢哋有冇傾緊點樣去殺男人。一啲意外死亡嘅個案，所有死者都係男人。好多女人都計劃緊點去殺啲男人㗎啦，日日都有人死㗎啦，冇人留意啫嘛。其實呢個世界之所以咁多仇恨，全部都因為男人。邊個男人好，邊個男人唔好，開眼睇。有機師我要跟㗎嘛。你跟緊乜嘢啊？ Good morning, sir。我係沙展4332。你應該知道規矩㗎，要跟我希望呢一次係我哋最後一次見面。點解改口供啊？你唔好問啦，咩人同你講過啲乜嘢？佢咩都冇講啊！係邊個啊？有人想殺你？都有女人想殺我咯！喎。好多嘢好大，你係理唔理？唔好忘記自己係邊個。原來呢個世界入邊咧，有啲嘢荒謬到某一個程度嘅時候，就冇人會信。